大家好，今日我要玩一個遊戲叫做超級射擊。我仲邀請咗我一個朋友，佢都係一個 YouTuber，佢嘅頻道名叫做 RB 遊戲日常朋友版。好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好，開始啦。呢個遊戲佢而家嘅模式應該就係所有人都係敵人，即係自己係自己一個嘅模式，自己去爭鬥。我記得呢個模式應該係好似每殺一個人可以每殺一個人可以就換一把槍，但係我啱啱試過就唔係直接死咗。佢冇分隊。有一個射槍嘅。呢個冇分隊，我睇下先。有啲紅隊。因為其他人全部都係敵人啊，你明唔明啊？全部都係紅隊，紅色都係敵人咯。有分隊咯，就係。有咩？唔係啊，嗰個左邊藍色就係你自己，跟住右邊嗰個係第一名啊嘛，我記得。唔係咩？呢個就呢個比較公主咧。呢個模式應該係。我試下係咪咯？我覺得我哋好多觀眾，因為我之前影嗰啲片都係都係跳舞嘅片啦，跟住又係英文咯。我懷疑有啲觀眾係以為我係外國嘅 YouTuber，因為好多評論都係寫英文。哇！人同我搶人殺，黐線。Okay。可以偷金幣，好開心啊！死咗。有金幣嘅小朋友。哇！啱啱一重新即刻死咗。我今日先俾一個比我頂級細嘅。一開始加入有個壞處就係，只要你唔係一開始玩，你就完全追唔到第一名。我先殺咗8個，第一名17個啦。我都同你一樣。我追到嘅話，我要讚下我自己。我追到嘅話就係好事，我都要稱讚一下自己。但係我要問一下各位觀眾，使唔使一係我整個字幕俾各位觀眾？因為我留意到啱啱都講咗有好多觀眾都係，例如可能係外國觀眾，所以我有機會會整英文字幕，或者大家想我淨係中文同英文字幕都一齊。歡迎喺留言區度同我講啦。今日呢段片我哋兩個都會發喺我哋兩個嘅頻道上面，大家可以去揾下吓。請多多支持啊！天韻，你可以將我嗰個頻道咧嗰個名放落去留言區嗰度俾佢哋。哦，好啊，各位觀眾有興趣請訂閱埋我嘅朋友嘅頻道啦。我知我哋嘅一開始先整 YouTube，而且我哋嗰啲剪片啊，或者嗰啲講嘢嗰啲做得可以，敬請大家體諒一下。係啊，我哋淨係用電話嚟整。如果大家接受唔到都唔緊要啦，我哋希望大家可以接受一下。好，我而家同大家講下到底係點樣可以更加快同埋更加容易去殺到人咯。雖然我仲未第一個，而家暫時都係第9名。唔緊要，我會努力加油。大家如果被人偷襲咯。Oh no！如果新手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可以遠程射擊先，即係你可以喺一個好遠處嘅地方，或者你企喺一個高處度去射，咁冇咁容易死咯。因為有啲人嘅槍，例如嗰啲超級高手嗰啲槍係超高傷害，一下就可以殺到你。咁人哋留意唔到你嘅時候，你再殺佢哋就好啲。
而我而家咁樣玩一段時間，我槍嘅傷害都夠高，咁大家就可以試下直接正面去對住佢哋。我直接我反彈咗。咁樣用到技能嘅時候咧，撞到個牆都直接反彈咗一下。呢個算唔算係？有冇人知道呢個算唔算係呢個遊戲嘅 bug？第一無端端撞咗去個玻璃嗰度，然之後咧直接反彈咗一下咯，嚇咗我一跳。大家而家介紹下我嘅裝備先。首先呢度呢個位就係我執咗人哋部 M4 用，跟住我而家用嗰支槍叫做快速反擊步槍。如果第一次玩，一開始應該係呢把 AK 嚟嘅，跟住或者呢個都有，但係我唔肯定。因為慢慢升級咧，如果又要收集金幣咧，就可以換槍嘅。係啊係，一開始應該係我而家撳咗呢4種槍嘅其中一，唔係即係4種槍都有啦，但係最基本個槍，最後一行呢個雜項叫做就係咧要買嘅，我都未買到。佢唔係好貴，但係我覺得冇乜用咯。有啲人可能會買。一開始我之前都係玩開 AK 嚟升級嘅，其他槍差唔多係有啲係個傷害最少咯。大家可以睇下傷害最高嘅槍，多數都係好用啲嘅。但係嗰個狙擊槍手咧，就佢傷害都算高嘅，但係就要好耐先可以你一定要命中率高啲先可以用咯，唔係而家有啲難。佢每一發都要等好耐先至有。我哋講咗一段時間仔，已經第一名已經同我哋距離好遠我頻道嘅片係Michelle send 翻俾我嘅啫，所以咧應該咧就係睇唔到我操控嘅。哦，大家想如果想睇埋我嘅朋友點樣操控嘅話，遲啲不如俾佢 send 翻俾我，或者其實大家可以想嘅話同我玩都可以㗎。跟住可以再錄多件，就我做，然後 send 翻俾你咯。係啊，各位觀眾敬請期待。敬請期待，我哋好快就會更新㗎啦。因為我哋而家放新年假啦嘛。得閒就會更新啦，可能有啲時候就會有一段好長嘅時間都更新唔到，大多數係有活動或者我哋要有啲評估嘅類似嘅嘢。哇，快機喎！Michelle，你而家殺咗幾多個啊？暫時殺咗25個。我29個。哦，好勁啊，好勁！啱啱掛住喺度介紹，跟住完咗。第一名超勁啊！係啊，我先至玩嗰個停電嗰個好玩個地圖。好。成功。我哋而家開始啦。又係啱啱嗰個，不過今次有分隊啦。今次係團隊對決啦，就唔係搶旗。即係搶旗佢就會直接講搶旗，佢唔係真係講搶旗。我唔係好記得啦。佢呢個團隊對決就係分2隊，就淨係計。哎呀，我個朋友佢竟然唔係同我同隊啊！唔緊要，我哋各玩各嘅。OK，而家一開始就有第3名。各位觀眾有勇氣嘅話，其實可以直接衝去人哋嘅基地，但係要預咗一大班人一齊殺你。你要個手速好快，或者把槍我殺嗰個攻擊率咧係好高，同埋你個命中率咧要係一定嘅標準，你先可以係直接衝去。因為有陣時咧，可能個基地好多人，然之後你隊友全部喺你個基地嗰度，然之後咧，
咁你就冇人喺嗰度，有冇人可以支援你啦？即係最好就真係有一個朋友係同你同隊嘅就。你要去人哋嘅基地有一段時間同埋一段距離，即係大家預咗你喺人哋基地死咗之後，你要再去過即係重新翻去人哋嘅基地嘅時候咧，咁就一定要花一段時間。你淨係去人哋，我要俾你殺咗。你淨係去人哋個基地嘅時候咧，已經有一段時間，同埋你去嘅過程中，可能已經有啲人殺咗你。如果大家嫌麻煩嘅話，就一直行一直殺啦。我哋開個聲俾大家聽下，使唔使？我唔係好開到聲，唔緊要。我中意玩，大家不如估下我點解中意玩槍 game 啊？俾你哋10秒鐘時間。其實我都可以而家錄段嘅，我直接而家開咪得咯。我哋等而家睇下我嘅朋友想你覺得點解我會中意玩槍 game 咧？特別係呢隻槍 game。大家好，我哋今日會錄一段片啊，就係而家同我嘅朋友 fix 緊啦。咁佢嗰個頻道名就叫 Michelle 嘅，咁大家都可以去關注一下佢啦。同埋佢嘅頻道連結我都會放喺嗰個評論區嗰度嘅。玩槍 game 通常玩槍 game 啲槍聲一係好大聲，一係就會好密集啦。跟住我自己我個人就覺得好爽。sorry，唔小心插到你。咁而家就叫我朋友同你哋做一下自我介紹。Michelle， 你講一下你自我介紹一下。Hello， 大家好，我嘅頻道名叫做 Michelle。我最中意玩嘅遊戲多數都係槍 game 啦，仲有其他生存遊戲。如果大家想睇我玩更多其他嘅遊戲，請大家多多支持下我哋兩個啦。係啊，因為我哋多數大家都會一齊錄片嘅，因為我哋都係一個遊戲搭子嚟噶。同埋你話橙，我識。同埋我哋係比較中意一齊玩多啲，所以通常都係一齊做。有啲片我哋中意拍片，嗰邊嘅粉絲咧就可以多多支持咯。嚇死我！因為無端自己開槍嘅。槍 game 嘅片啦，仲有我哋都中意拍跳舞嗰啲片，即係喺 Roblox 入邊啦，當然。我哋現實生活唔係太識跳舞嘅。我現實中我係識嘅，我有學過跳舞啦，但係好少會咁樣拍咯，唔好意思啊各位，因為我唔可以露面。我有機會我會拍下，但係就係唔會露面，可能會遮住塊面嗰啲，但係應該冇乜可能。係啊，你有冇聽過你哋知唔知而家 Roblox 禁止咗嗰個聊天啊？好衰咯！呢個加得山搞到我而家就算遇到一啲唔可以用手機打電話嘅朋友，就唔可以一齊打機啦。係啊，我最唔中意就係明明呢個叫做社交遊戲啊嘛，即係聊天先得噶嘛，淨係為咗禁止嗰啲人喺度呃啲小朋友就要咁樣。我見過好多其他 YouTuber 咧，就喺度講話我突然間俾人拉咗去嗰個2v2嗰度添，點算啊？而家又出唔到嚟啦，算啦，玩呢鋪啦。你可以同埋嗰啲人成日都話咧，你明明係可能20幾歲，當然我唔係啊，你可能20幾歲，但係俾 Roblox 嗰個鏡頭認咗成10幾歲，完全唔得咯。即係佢又唔準確，佢準確還好啦，但好似係亂整咁樣。即係你俾個 AI 估你個樣係幾多歲，佢可能真係估到少少，但係唔準確咯。
同埋玩緊2v2啊。佢呢個遊戲係佢有1v1同埋2v2嗰種。而家我就啱啱講過，而家我就喺嗰個人哋嘅基地前面，但係死咗一次咧，又要慢慢過返去咯。其實佢個地圖唔算太大，我覺得呢個幾好玩。我最中意用嘅地圖應該都係呢個咯。一成大堆人就會考下大家嘅勇氣同埋手速，你控制得好，即係手眼協調咯。你控制得好嘅話，就可以整得好啲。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下玩呢隻 game。如果想我玩拍一個 Roblox 入邊其他遊戲，例如競爭者嗰啲，可以喺留言區度同我哋講下。希望可以盡量滿足粉絲們嘅要求啦。做乜嘢？咩聲嚟㗎？哦，係各位粉絲，唔係各位觀眾見面到，而家我第幾名？終於上咗第2名啦！好開心。我成日懷疑咧，有啲人用電腦玩，雖然係真係玩得好啲啦，但係有冇可能會拉到咁大個距離咧？我成日覺得有啲可能係虛擬嗰啲人，即係 Roblox 嘅電腦。OK，而家我哋再玩多陣，俾各位觀眾睇下我哋嘅技巧啦。有啲畢咗係完全咁樣唔知做乜嘢，所以我直接唔理。有陣時佢啲即係同時有好多敵人，或者總之好多隊友、好多玩家一齊喺度就會，好似我而家咁無端端咁樣叫我重新連線。大家請等待一下。等陣我打埋呢場2v2就得。重新連線呢個係成日遇到，但係就有陣時會遇到得晒，即係其他人你以為係其他人你以為係其他人網絡差，點知係其實係你網絡差，跟住你一撈到嘅時候，可能人哋行咗一下，跟住突然間就話你俾人殺咗，咁應該就係你網絡差。我已經等唔到啦，要等超耐，我離開咗入咗先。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我會喺個留言區度寫翻我嘅名啦，跟住寫完我嘅名之後，唔係即係遊戲嘅名，遊戲 Roblox 入邊嘅名。各位想加我好友嘅話係歡迎嘅，但係請講明你係咩名啦？如果接受或者我睇到嘅話，我就會喺你嘅留言度俾一個讚你噶啦。唔係，我俾個心心你哋，因為我驚你哋會撈亂咗。我攞到 tra la la 嗰個，我攞到 tra la la 嗰把槍啊！嗰個係嗰個鱷魚嘅槍，鯊魚嘅槍。我哋玩咩好？你係咪加入翻遊戲啦？係啊，而家係長期係咪？我唔知你係有嗰把 tra la la 嘅鯊魚槍啊！你係咩旗嚟㗎？咩色嘅旗啊？我完全唔知我係咩旗咯，但係你喺重新點前面應該見到啊！陣間再睇下。哇！嗰啲敵人超快攻咗入嚟。你係敵人。係因為已經5個。我連頭3都冇爬得上啊！好啦，我要試多個人啦。我哋認真玩。各位，我哋而家我哋玩多一陣啦，跟住
我哋嘅影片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噶啦，我哋玩多一陣。係啊，我哋玩埋呢場，我哋就會關影片噶啦。哦，好開心！希望你哋都係睇到最尾嘅觀眾啦。睇到最尾嘅觀眾有興趣可以留言，我唔會強迫大家嘅，不過有興趣歡迎私信俾我哋啊吓。通常玩搶旗遊戲咧，大家唔使勉強自己，真係唔使一下子就衝到去人哋敵人嗰度，因為你衝到過去，通常應該就俾人殺死，或者你血量超低，你搶唔到旗。就算人哋隊咧攞到超過你嘅分，你唔使太介意，即係你就算輸咗，你當人哋隊已經攞到好高分嘅時候，就可以你想嘅話，當然可以繼續搶旗啊，嘗試，但係亦都可以放棄搶旗啊，真係。你殺多啲人，通常就可以，因為通常你殺得好少人，只要你上到排行榜多啲，都唔會減你啲分。佢有個係等級值。OK，而家我成功喺人哋嘅基地，喺敵人嘅基地前面。哇！啲對手真係毫不留情咁樣去殺你噶。係啊係啊，唔緊要啊，我哋都要毫不留情咁去殺翻我哋嘅對手。哇！激住咗添。好，我哋而家介紹下先。大家如果想問我哋更多嘅問題，就係喺留言區嗰度留言啊吓。有時間嘅我哋一定會答翻你嘅，但係冇時間可能難啲啦。而家我就喺度問幾句問題，大家可以就係一啲關於我哋影片嘅質素啦。我知可能有啲差，但大家唔使留情，唔係真係唔使介意，盡量講出我哋影片做得唔好嘅錯處。咁大家就咁我希望大家嘅意見可以令到我哋嘅影片更好啦，亦都希望我哋盡量跟住大家嘅意見，會做得更好。咁而家先問第一條問題，就係大家覺得我哋玩介紹呢啲槍 game 嘅遊戲做得好唔好，或者個遊戲揀得好唔好呢？第二就係大家想我哋做啲咩遊戲，即係介紹咩遊戲或者試玩咩遊戲，歡迎啦。跟住最後一條問題就係淨係問一下簡單嘅問題，就係大家覺得我哋影片總括而言係做得好唔好？我哋而家影片都拍咗好耐啦，我哋今日嘅時間到呢度，多謝大家睇我哋嘅影片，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拜拜。拜拜。拜拜。